大家好，呢幾日香港夜空特別沉重，一場無情嘅大火奪去咗無數嘅生命，亦都燒傷咗我哋每一個人嘅內心世界。呢一場突如其來嘅大火，新聞裏邊令人心碎嘅畫面，仲有嗰啲我哋嚟唔切道別嘅生命，令我哋再次感受到無常呢兩隻字，原來離我哋咁近嘅。睇到新聞嘅畫面，我哋會感受到驚恐、無助，我哋不禁會問：點解生命咁脆弱嘅？嗰啲離去嘅人，此時此刻佢哋會喺邊度啊？喺巨大嘅災難面前，我哋人類嘅言語往往顯得蒼白，顯得無力。我哋嘅憤怒，我哋嘅悲傷，我哋嘅恐懼。如果社會，如果科學冇辦法俾我哋一個溫柔嘅答案，咁我哋今日，我想請大家將個心交俾古老嘅智慧。我想用10幾分鐘同大家講一個道教裏邊地位極高，佢係最溫柔、最願意走入黑暗嘅神明。好多人可能會聽過觀世音菩薩、地藏王菩薩呢兩位佛教救苦救難嘅代表，而喺我哋華夏本土道教信仰裏邊，同佢職能最接近、慈悲心最重嘅一位大神，就係太乙救苦天尊。今日就等我哋穿越時空，認識一位中國傳統信仰哪怕最宏大誓願慈悲化身太乙救苦天尊。佢嘅名就係一個承諾，太乙係宇宙真理嘅本源，救苦係恆久不變嘅使命，拯救一切眾生一切苦難。等我哋一齊了解呢一位願意傾聽我哋每一位悲泣嘅慈尊。喺道教信仰裏邊，神明通常係威嚴而不可侵犯嘅，但太乙救苦天尊唔同，佢係東極清華大帝，雖然地位崇高，但佢最常做嘅就係尋聲救苦。道經記載，佢係由元始天尊九陽之氣化身而成，意味住佢本身就係極致嘅陽光，極致嘅溫柔，邊度有陰暗、寒冷、潮濕、恐懼，只要佢一出現，嗰度黑暗就會被驅散嘅。佢發過一個大願，天尊話：只要三界之中有任何一個眾生發出痛苦嘅呼救聲，無論你係人係鬼，有罪定冇罪，佢都會循住聲音第一時間趕到。呢個就係尋聲救苦，呢個就係天尊嘅慈愛。喺佢眼中，眾生係平等，但眾生係皆苦嘅。佢願意拯救，願意傾聽。如果大家喺廟宇見過太乙救苦天尊嘅造像，一定會對佢坐騎有深刻嘅印象。佢騎嘅唔係普通嘅獅子，而一頭威武嘅9頭獅子。點解係9個頭啊？喺道教文化當中，9係陽數嘅極致，代表無窮無盡嘅法力。傳說裏邊，地獄大門係緊緊嘅關閉嘅，裏邊嘅靈魂無論點呼叫都出唔到嚟，外邊嘅光透唔到入去。而呢頭9頭獅子，佢嘅聲係怒哮，就能夠震碎地獄嘅鐵圍山，打開幽冥嘅大門，令到太乙天尊嘅光芒能夠照去最黑暗、最深嘅深淵，拯救裏面最深嘅靈魂。而頭9頭獅子代表力量，代表威嚴，係用嚟震懾邪惡嘅。但太乙天尊手裏邊，佢係攞住一個極其溫柔嘅楊柳枝同一朵蓮花。呢個係個非常動人嘅對比。明明天尊座下係雷霆萬鈞嘅獅子，手中佢係溫柔似水嘅楊柳。呢樣話俾我哋聽，當我哋面對災難、面對死亡嘅恐懼，神明係用最慈悲嘅柔情嚟化解我哋嘅痛苦。佢唔需要戰鬥，佢只需要灑下甘露，就能平息一切嘅痛苦。呢個就係天尊嘅慈愛。天尊唔會睇你嘅功德，唔會問你嘅出身，唔會問你究竟係邊一個。只要邊度有苦難，邊度有人呼叫佢嘅名號，佢就會化身千萬嚟到你嘅身邊嚟拯救你。佢就好似一個慈悲嘅渡船人，專門接引嗰啲迷失受傷嘅靈魂，帶佢哋應該要去嘅地方，帶佢哋返屋企。
面對呢場嘅火災，好多人最痛心、最擔心係逝者離開嗰一刻係咪遭受巨大嘅痛苦。而太乙天尊嘅經典裏邊有一個非常撫慰人心嘅意象，叫做化火為蓮。經文係咁描述㗎：當太乙天尊降臨嘅時候，佢手中嘅楊柳會灑下甘露，當甘露一落，熾熱嘅烈火瞬間熄滅，變為清涼嘅池水。原本滾燙嘅焦土會化做朵朵盛開嘅紅蓮花，接引亡靈。信仰話俾我哋知道，喺我哋睇唔見嘅維度，太乙天尊已經接引咗遇難者，接引咗佢哋啦。嗰啲受苦嘅靈魂，此時此刻佢腳下踩住嘅唔再係熊熊嘅烈火，而係柔軟清涼嘅蓮花。所有嘅熾熱，所有嘅恐懼已經消散，佢哋正跟隨天尊嘅慈光，前往東方長樂世界。嗰度再冇災害，再冇痛苦，再冇悲哀，只有安寧。最後，我想同大家做個簡單嘅安魂儀式。如果大家而家身處一個安全嘅環境，就跟住我哋去做啦。無論你而家喺邊度，無論你有冇宗教信仰，呢一刻你同我都係香港呢個大家庭嘅一份子。我哋生於斯，長於斯，我哋當香港係我哋嘅家庭。而家我哋屋企人有事情，我哋為佢做一個最簡單而隆重嘅安魂儀式。而家請大家閉上雙眼，深吸一口氣，喺心裏邊默念：願太乙慈悲接引亡靈，願災禍止息化為紅蓮，願生者堅強平安喜樂。太乙救苦天尊。災難會喺歷史裏邊留下傷痛，但愛與慈悲會令我哋愈合。多謝大家花時間聽我講呢個嘅故事。如果你想為呢個城市祈禱祈福，歡迎喺留言區裏邊留下一句太乙慈悲，去祝福我哋呢個屋企。再次感謝消防人員、救護人員、搜救人員嘅努力付出，感謝一眾機構、一眾市民嘅捐獻，感謝唔同義工、唔同市民一呼百應無私嘅奉獻。人間有愛，一方有難，八方支援。香港人加油，大埔人加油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保重啦！尊經化火，先高行制鬥，特身之戰超高更新，迎其國度氣心，招積比武長江。